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一隻卡地亞嘅 Santos 嘅 Dumont 嘅。咁 Dumont 其實 Santos 另一個系列啦，佢都做得比較薄啲嘅。咁多數一係就石英啦，一係就呢個手上鏈嘅，都係有少少山道士個特色啦。咁亦都係方形嘅，咁就一個就35啊乘以44嘅尺寸啦，都係最大隻嘅。咁呢個標型號就2651啦，咁就一個好簡單嘅設計嚟嘅。一個就銀白色標面啦，咁就好傳統嘅卡地亞嗰個佈局嚟嘅。咁有羅馬數目字啦，咁就好簡約嘅。兩針咧，咁支針就應該就似係睇落似係藍鋼嘅，不過睇落似黑色咁樣咯。係啦，一個拋光嘅呢個就叫做圈啦，呢個不過佢又冇圈嘅，平平地一個平鋪直落嘅，所以就睇落去就比較薄啲啦。係咁我亦都大大隻隻啦，咁就都你見呢度側邊就拍拉絲打磨嘅，都成隻標準都好簡約，不過就非常之有特色啦。你見呢啲打磨得好靚嘅，咁就呢個框咧個藍寶石嘅，亦都係做到好似凹咗落去啊，令到啲好似平啲嘅，咁睇落去就更加優雅啦。咁就物體設計啊，咁啊一個手上鏈嘅呢個 MC 機芯嚟嘅。係啦，你見後面啲雕刻都好靚啦，2651個型號啊，呢個 serial number 嘅。咁呢標就2000幾年出嘅，咁當年其實都唔平嘅，應該我記得就16000幾瑞郎啊。係啦，咁亦都係呢啲標就好多人之前就覺得好貴啊，咁而家反而就唔知點解平過之前啦。配上呢條就代用嘅標帶啊，因為個原裝帶都比較殘啲啦，不過 keep 住先啦，因為呢兩度咧有兩個金屬嘅。可以做帶有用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呢度就冇金屬包，條帶做得好靚嘅，代用標帶啊，全身冇帶過嘅，一個原裝18K 白金個扣啦，係啦，成隻標都其實都高貴嘅，加上個18K 啦，亦都係最大隻。中意大標嘅朋友就啱噶啦，不過手上鏈機芯啦，上手就俾你睇啦，因為咁薄嘅手標多數手上鏈啦，其實上手都非常之唔錯。呢啲無論係收藏或者欣賞啊，耐唔耐持嘅戴下亦都係非常之啱嘅。因為始終係卡地亞，仲要係貴金屬嘅手錶啦，咁當然亦都係非常之流行啦而家。咁呢個錶就其實有考有證嘅，咁有考有證啦，咁就大約就48000蚊，咁歡迎換下錶嘅，咁就睇一睇啦。係啦，咁就可以同阿 Lam 諮詢下啦，93391858嘅，多謝各位。